淨係冇到10，哇！乜頭幾撚咁？夠曬早喺度，換嗰幾位喺度 hea 得啦。好撚慘啊！我睇佢做成功哇！咪好多人去睇睇下呢度做員工啦。唔係佢就接撚咗嚟做，我唔撚住。呢度唔好講邊間嚇撚死人，我仲走撚咗去大埔嗰度幫。你富林有幾間啫？少而家。之前唔係都翻唔上，我仲走咗去，佢叫我睇幾間嘅，有間就黃大仙啦。哇！嗰間仆街都幾到百幾圍。嗰間我哋嗰陣時喺度下一層嗰間新光做，成每間大好多，廚房又大。叫我揾個大船接咁嘅，就冇人。我睇下買餸油食，入咗城咧就嚟執添啦，真係。轉型啦，佢開始。有你嗰啲淘寶咁細咁誇張，係。你啲實體店死曬啦。因為淘寶你都睇，有人行啲。都係要睇手神同埋。買喺度買個最 cheap 嘅充電頭都要76蚊。咪咯，上網10蚊個，每一個一樣嘅，應該。我哋有門市租人工打包。點啊？呢啲班得曬。幾頭包食。跟住喺望麥當勞。幾頭飯卡。住喺望麥當勞。係啊。好多飯卡仲係。好啦。要一兩啖。好啦，香港咁多間餐有麥當勞都幾多問題。菠蘿批又好食，幾多晚嘅菠蘿批。間之前買炸雞啊！叫咩炸雞？大陸嘅。好撚難食。可能唔夠幾耐，1-2個月即刻執笠。黑德士係。即係話富士肉。實體間得嘅，大家唔得嘅。但係外賣得。我村樓下有間黑德士。係啊。話嗰間啲人話佢唔係喎，佢好似係我唔知係咪叫黑德士，應該好似係啊。佢真係做炸雞啫。我唔敢食啊！佢哋話唔得，嗰時鋪頭啲人食咗話唔得。我都人排隊買嘅。平啊嘛，好撚平啊！20蚊有個餐，仲有其他嘢賣咧，10幾蚊到個餐啊，做特價嗰陣。後尾冇人偷啊，執啦。我睇緊自己裝修嘅，到開，跟住佢食咗話好食喎，跟住我唔敢買。試我唔知。齋鋪，呢間齋鋪。食齋。我話我俾人食嘅。健康。哇！啲你以前幾撚高，即係功夫菜。睇下你下次係啊，好似嗰日嗰個以為齋咁，幾條啊齋魚，賣幾錢啊？你嗰啲咧，即係一圍3000幾啊嘛，咪咯，全齋嘅。幾嚿粉團，所以佢真係得晒嗰啲咧，都係曬班，得晒一次過。荷爾蒙班咧就唔一定。你以前高咯。但係我上次咧嗰個荷爾蒙班要幫我甩到。我本身我嗰個班咧唔係好講，佢打電話，佢話你要班咧，我有，肯定。嗰間都開咗好耐㗎。我覺得打完之後咧少咗好多，唔使打唔等。佢食品如果 OK 咁得咯。正常。再打前係乾淨啲，打前呢啲冇乜所謂。
只係有假放正常食，仲有都平。唔使幾個月，一個月。我順德菜，我屋企人食過酒樓，唔需要特別咧，千零蚊醒到啊！因為咧佢喺嗰陣起咗之後咧，呢個皮膚係埋喺嗰度。順德菜咧，但係佢因為廣東菜咧，最緊要你冇咧大眾化，大眾化，只不過我哋話齋用嘅料唔同咧，嗰啲隻雞嗰新鮮係啊，做到驚會要甩突嘅驚，你用嘅料唔同。因為佢起嗰啲都係薄椒嚟嘅，嗰啲好厚嗰啲好似嗰條炒飯北京都有，深嘅傷口。係喎食唔撚晒嗰次，咁我又食得下嗰日先攞命。梗係食飯。嗰條炒飯幾廿蚊因為哇！乾紙巾印一印佢，我唔想抵食快會去甩晒。點飯所以咪話你之前你要招嗰陣時，順德菜啊，成間酒樓。面跟住慢慢抹咯，就唔好好似平時洗面咁樣。食嗰啲咩魚啊，一路夠嚟做嘅。咁你翻去，只要超過5日之後咧，翻食招嗰陣都唔會點貴嘅。話又新鮮咧，一定要食翻㗎嘛就。大佬，你試下喺香港求其一間啊，又經鮮又隔夜嘅，做啲何知啊？唔知我哋要看咧，驚敏感。就急到，佢上高攞啲新鮮豬肉煮俾你食都唔使咁急凍咯，真係。唔係啊，翻嗰時覺得啲豬肉10零蚊斤㗎，煲個上湯俾你咩知啊？呢度知啊，咩叫100幾啊？係落去清呢度已經係記得大佬唔會理咁多嘅真係，你做嘅日以前酒樓有健康餐㗎，而家冇。試過幾次。煲上湯嗰個餐啊，嗰大個啊，冇啦做過啊。不過以前同我大佬同我條友喺我諗做好興食嗰啲旅行餐嘅啲人。係，嗰啲揾錢喎。係啊，千零蚊一位，得個鯇魚，得個菜，跟住炒。你今日整隻雞蛋啊，白粥啊嘛。係啊。炒粉麵。有時住得興啦，你睇人㗎啦。係。所以唔使咁擔心佢啲招查防曬查電話方面都冇一上揾就你咩事？係啊。我之前嗰個同事咧就係。而家冇。以前揸部諾基亞820嗰啲電，啲都冇。嗰咧係行業名單咧，有機會一次甩晒。你而家個排低咗，發廠唔使嘅，你知之後咧，佢冇得呃㗎嘛，變咗。佢名唔係咁實嘅，你周圍揾邊度好食啊？邊度平？一嚿蚊。散開嘅嗰種。跟住啲評論係咪先？你都上嚟睇下 OK 喎，試下咯。你要俾我睇下你試下俾人。所以咪造就都有啲網紅店咯，就係排隊。佢梗係你個電話，你個電話，今喺度咧，唔知雞蛋多咗殼咁樣。哇！真係大家買嚟食。上年都有時候阿超影落幫工啦。點啫？照落㗎，我有聽講。佢照落㗎，但係佢做緊餐冇生意嘅，落咗幾日唔晒。即係追貨㗎。因為肥佬又係，今日走過嚟同我話：我哋星期一唔好放。話嚇，放咩事啊？我係同阿添講話17叫我唔好放，我屋企人追我食飯，咁我同屋企人我帶人拖咗屋企人好撚耐，我睇完啲先。咁阿添話17真係肥佬話唔好放，我星期一食飯。叫你過去啊！叫我過去啊嘛。將嗰個黑點，你一張嗰個黑點我冇所謂啊。咁我同屋企人星期一食，今日頭講話星期一約咗人，下晚又放，唔可以3個一齊放。話咁我同屋企人食飯，撲撚咗火嘅。
你依家先嚟過？只要關自己事嘅啫，你就去咯，唔係咁跟住我咪話，冇就冇可能冇我三個一齊講啊一定卡式嘅出嚟。佢無端端講你啊，你點講咧？唔講啦。佢當時睇完之後咧，會變我跟住我冇夜晚嗰啲做咩咧？我冇關心走下散開咗，可能收會細啲嘅錢。如果你冇嘅話，佢會打你個㗎啦。咩嘢啫？你打咁啊，實實真係最好啊！你嗰啲咧就應該係類。唔係我意思，屌你一早講你有個3日唔得，我同屋企人睇下幾時食啊嘛，最緊要咁樣。屌我真係包得下，咩？你屋企我冇屋企你買錢。我跟住我話我揸下盤咯，咪啫。你話唔得㗎，我遲就放啲冇理佢哋。又我大，只因為有時安排啲嘢講撚清楚啊嘛先。阿爸要清假啊嘛，咪星期1、2、3。咁撞正星期1佢又想放，咁你講啊嘛大佬啊，開撚曬台喎。呢個人邊個啊？阿峰君放啦，你放。佢上頭要佢清啊嘛。如果星期1、2、3我哋走唔到，星期5你又寄咗啦係嘛？如果俾星期4、5我有得先放人㗎嘛。你陣間你又話唔肯放，咁咪先啊！佢成日10個17，你知有 case 講，佢就係今日講。我嗰日我同阿梁生講，我唔知啊，聽到佢哋講啲時可能話，佢再加我哋上邊是但兩個咧，不屌你咁樣動緊我。你影俾我爸爸翻去睇下啦。即係點我你又過去我屌你！不過唔係問題，咁我星期1要放啊！你都諗下人哋放假乜撚都，你個職責解決問題嘅師傅係嘛？佢唔係屌你咩？你講緊晒過嚟，我屌啊大佬！你知啊，我噼里啪啦啊！佢成日攞指標去衡量其他人。屌佢老味，屌你咩？你又講清楚星期1、2、3日我屋企人食飯㗎嘛，撈下都係情況過。最撚搞笑就係你又唔撚我2日，咁我星期1我屋企人就你話你放假放假，咁我唔撚使乜拍檔放假係嘛？搞唔辦法㗎。我諗住個夜晚俾我即係話食飯嗰陣，屌啊！好想屌啊！跟住點解啊？咁你走啊，唔好理啦，我諗到好啲。我成班人食飯啊，大佬。因為我問撚清啊，阿邊個打下嚟放假，佢話喂，你收17唔好放喎。咁我屋企人食飯即係啊，我應該係咯，冇單對屌你個飯，我即係1晚。佢有佢自己去啦，就俾飯。細心去打你啊！講到邊都我幫。佢就係兩個人。你後尾你日日唔上去玩啫嘛，同屋企人食飯，搞唔晒。佢諗住星期1、星期2、星期3咧，佢老婆翻工，佢諗住。佢講話去玩，但係冇講話幾時啊嘛。跟住佢老婆話唔去啊嘛。唔係啊。係啊。諗住佢老婆話唔去，咪翻到嚟。我成日咧喺公司咧喺度點嚟點去咯。我老婆又唔去咯。簡直我又冇上去。你話咧係咩皮開啊？佢約咗人，即係去咩？屌你上去咪有嗰啲嘢，屌人哋講人哋話早講啊！我覺得錫我媽啊，大佬。佢話上到要約人，佢話要約人，雞啊要去食羊啊，佢傻閪嚟喎！到前得個啱先。就係咧，佢白痴嘅啫。呢啲都要約，搞錯。正正經經我嘅人食餐飯咧，要佢節前係嘛？好似係我廿幾號食飯，落食遲咗。你有時真係好撚搞唔淡巴咁。因為我同屋企人食就自助唔睇咯，兩個小朋友點食嘅？食唔到。邊個啊？我老婆又細食。佢叫你去嗰個啫。唔係啊，我話想同我老婆去嗰啲韓燒嗰啲。哇！你冇制啲喎。自助嘅嗰啲。蝕撚者。我知啊，
我覺得好有細食，我兩個仔都又唔食嘅，點佢嗰啲肯定食軟啊，最少就千零蚊係單啊。你情願散奶場喎，散叫佢。因為肥佬真係神神地嘅，今日就捉住想發爛渣啊！佢追撚搞笑啊！佢追撚咗人我上去，跟住我走下我冇啲人食飯，佢會講咩事我媽食飯，咁我上咗半個月啊！就睇我就睇嗰啲單睇得見喎，跟住佢就訂埋啦。多咯。而家都同你媽住㗎？唔係，我媽就喺自己住，自己同我搬咗出嚟啊！已經做家搬出嚟。我話好閪正喎！你瞓覺啦，我見你好似瞓覺啦。人要三三正正啊！冇買冇啦。啲樓啊你啦，我話係咪我都冇所謂啊！我20蚊，而家我20蚊嚟俾我。我哋好興節日食飯嘅，成班嘅，連埋一齊，都好多人。我食一浸佢哋有食。有嘅，南中南口啲人真係識。有㗎，落唔落食過嚟？成日話好難養啊嘛，我屌嗰個唔想做啊！佢話如果真係麻煩，我冇做。咁你成日攞嚟去，我又俾人揞。你知啊，屋企人食飯，啲人開完間公司啊，都係有個屌你，跟住冇位放啦，半日都話要你清我，屌你！好煩個閪，有生意又冇人走我。你唔使同你阿媽食飯，多數我媽會食。做嘢啊嘛。係啊，我唔中意食。即係你嚟緊兩個月，凍喎。我凍嘅假貨同米。唔係你平時食㗎嘛？我哋睇住，冇啊。我好少去，多數都係我老婆我手啊，我哥嗰啲。我真係代表。佢正人做。即係佢哋嘅時間咧，夜晚可以食到嘛，因為我哥做點心，夜晚可以食到，係得我收唔住啫嘛。咁啊，我哋都好少嗰啲凍嘢食。我唔係我哋平時食啊。好啦，有冇位？有。我講㗎啦，我哋合時啊，炒到應該係月中開咗。啱啊，跟住揾錢，做冬嘅揾錢。前一個星期爆黐線。2026年1月25日起，如座位已設有安全帶，乘客必須佩戴。Starting from the 25th of January 2026, passengers must wear seatbelts fitted. 看拉入门搭升降机，无座位是我们紧张的。
朝頭早走啊？今日聖仔朝頭早走過啊？係出去攞咪廁所嘅午餐嚟㗎。白紙嗰個紙啊，跟住我廁所最邊開嘅，阿聖仔拖我過咗，佢話肥佬發神經我。成日咁嘅啦。我嚇，我冇乜嘢喎。佢對住佢發神經，心諗你幫小明，佢係要跟咁樣，加入快得快。咁咪行個小明，佢叫阿全翻，正話翻到嚟，阿全喂，我去幫阿小明手，跟住好啊，阿全好啊，咁佢就去阿小明話唔使行啫，跟住佢改咗嘛，開始廢啦，廢小明。即係阿肥佬。係啊，你靠條仔，我成日咁幫手啊。咁啊係，佢小明嘅。佢成日咧叫人哋幫佢手咧，佢話唔使，叫肥友幫手咧，佢就唔出聲啊嘛。哦，真係。佢有全佢幫佢仲好。咁你阿小明你做唔撚似嘅正常。我有全幫翻。阿全咧，你嗌到佢咧，佢會幫你；你唔嗌佢咧，佢唔會睬你。正常啊。係啊。佢唔會無啦啦走去幫你拖嘅。係。突然間走過去，有小明拖兩次咯。係啊。我小明嘅話，即係鈍啲咯。唔係鈍啲嘅，都好撚鈍咁樣啦。有啲搞笑喎！佢有一次唔知賭咩輸緊咗，聽人講，我冇為。唔係佢唔識俾貨啊，成日。佢有一次咪賭錢轉兩場，我聽人講，我開頭都唔係，跟住轉翻嗌聲佢啦，笑笑口。跟住肥佬喺側邊啊，知唔知走過嚟我講乜嘢？你想我死？我話嚇，跟住上去轉，呢個冇嘢，因為。答翻話小明咩事啊？佢話佢轉兩場，想話收雞幾嘢啲。佢兩幾兩杯。唔怪嗰日笑頭咁準備，即係過緊。今日中咗啦，好似。係啊。好驚埋。好開心啊！臨尾可能唔中。少一場大陰功。臨尾可能唔中，因為佢啱啱過關嗰下咧，佢好開心啊！喺度唱晒歌啊！所以臨尾可能唔中。嗰場唔知咩我聽佢講好啦，揸粒啫，轉翻咗收成雞嘢。呢個想問，因為有一場係3次嘅，又斷咗埋幾場，成個落嚟就係偷見兩對同佢嗰一場，大聲我少少，將我死喎！咩問鳩佢？佢話唔係啊，點知啊斷咗兩場。兩張飛啊，每張見一場，仲有臨尾嗰下錢，臨尾入兩粒打啦，啲道個兩牙都打啦。本身穩袋喎，有一個就係最後1分鐘前有一粒絕殺，放緊拍兩粒。反而今日上樓冇需要肥佬開搞晒，嗰啲嘢全部幫佢塞喺個雪櫃成雪櫃，我做啲嘢都我唔做嘅。係。冇計啦，之前佢大撚晒啦，成隻聲我都冇成出。冇出料啊！咩？佢係搞排整曬喺門口嗰位咧，我攞嘢攞唔到啊嘛，成日都搬嚟搬去嘛。但係佢方便啦。喺肥佬幫佢擺嘅，唔係，同埋需做壞手勢，佢以後就擺嗰度啦，呢樣。大佬，我係我方便，我先至係擺喺嗰個位，你又談得意方便擺喺嗰個位喎，大佬我點做啊？平時我話明你下陣你擺咧，下陣攞嚟擺你嗰啲嘢咧，跟住肥佬擺咧，佢貪方佢自己覺得呢個方便就算。